咁啊，楊導睇下我哋呢啲新款式，呢個係我新路線嘅。依家咧呢個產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你睇一睇呢個係屬於解放後嘅製式麵。睇佢嘅嗰個手感，其實佢本身作為一個麵，呢個武術套路呢個大師嚟嘅角度嚟講，呢啲劍咧就比較輕啲啦。男仔耍咧就比較細把少少，比較適合女仔耍。咁咧同埋個都比較精緻啲，即係適合女仔啲。男仔就要可能大翻少少。咁你覺得呢個款式、呢個裝備上面呢個造型感覺？OK 嘅，呢啲都有啲復古啊，呢啲有啲復古啊，咁都仲可以呢啲。因為呢個係唔係我自己創作㗎，係全部都係根據呢個有呢個古董嚟，即係有參考啊，冇錯，有呢個仿照，即係可以即係話影相啊、劈嘢啊、即係擺 pose 啊，都實用嘅呢個。你有冇睇佢咁輕喎？其實佢嘅高度係足夠喎，即係佢唔會咁遠喎。佢下面呢度只係得3.5度㗎，根本呢度但係你覺得佢就唔同話，好似以前我哋用嘅嗰啲，即係你哋嗰啲武術套路嗰啲，咁明顯嗰啲噼里啪啦嗰啲就唔使呢啲係實戰啦。係啊，實戰啦，你雙人冇問題嘅。等就可以試啦，試一試啊。係可以啦。咁下一把，呢把長好多但係佢即係佢其實嗰個比例同嗰把劍差唔多，可能長少少。呢把就男仔同埋手感重好多，即係女仔耍就覺得可能稍微重啲，但男仔嗰啲就 OK， 男仔耍係可以。咁嗰啲都精細，個款式都精細，或者要係少少嗰啲款式嚟自。呢個就係屬於係清朝㗎啦。呢把就係啦，復翻啲啦，成把劍嗰個面積復翻啲，就係啦，都唔重，都可以。如果耍嗰啲都 OK， 都可以耍。好識。呢啲就係新嘅，即係新路線係嘛？你講啦。係冇錯，都係啲線新路線。可以大眾化啲。因為我哋呢個系列嘅產品咧，就係專門面向針對呢個武術嘅，即係田園道理呢個係一樣嘅，即係呢個套路啊、神武武術呢啲太極啊呢啲，因為我哋本身大多數嘅都係古劍為主啊嘛，即係啲時代比較久遠啲，所以依家就即係呢個可能就更加適合現代嘅呢種武術嘅。哎，练。1、2、3。好。2、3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哇塞！嗯。